今日3月尾啊，過嚟Home Depot準備睇下呢度啲花，睇下買啲花返去，可唔可以種下啲花喺個前花園或者後花園嗰度咧？好，今日春天啊，過嚟Home Depot睇下花。今日好多花，Home Depot春天咧，佢喺出邊咧就會擺咗好多花出嚟。呢啲係洋水仙，呢啲唔知係咪風信子嗰類。有好多唔同嘅靚花喎，真係唔識啊！呢啲花，呢個花叫 Pansy， 呢啲都係 Pansy 嚟嘅，呢啲8個9毫花。有啲人買成棵蘋果樹返去添。買啲泥買成蘋果樹啊！有啲雀仔嗰啲竇喺度。呢邊有咩花啊？擺喺度先。哦 ，Real Rose 係玫瑰嚟嘅呢啲。呢啲就係蘋果樹，一棵蘋果樹，差唔多70蚊，應該都好大棵啊！可以種到出嚟。成棵樹咁樣㗎，係咪愛土？邊個啊？咁最後呢個？可能呢個，你覺得邊個裝？呢好似幾壯。壯就差唔多，冧都差唔多。其實好似睇落呢個就壯啲咯，睇落去有2個主框咁樣，係咪啊？呢個？係咪啊？呢個？OK， 雀仔啊！哇！呢個俾雀仔啊，25蚊啊！點解屙到成地都係屎嚟？而家食下飯啦！你中意咯？哎呀，真係唔記得咗。嗰陣時我哋賣返嗰時啊嘛。哇！後面都好多 Daisy 喎，呢啲 Daisy 15蚊10個14個9毫8。呢位小姐仲喺度查緊嗰個Rosemary 喎，Rosemary 啊！西啊喂，呢個可能係番西。番西啊！
倉，而家變咗好多都係啲種花嗰啲設施啊 equipment 喺度。啊，呢度有啲種子啊，有咩種子賣啊？有堅蘭嘅種子啊？應該擺落去個泥度去種。有紅色 white blended 幾個顏色。啲球嚟㗎喎。哇，蘆筍都有啊，係喎，呢個蘆筍啊，4個9毫8，有加力添，卡利方呢個加力咩啊？薯仔。有紫色番薯喎，呢度賣啲大水桶，買啲裝飾插喺個花園嗰度。另外都係買啲種子㗎。好多花仲喺度賣緊啊！呢啲咩嚟㗎？呢啲啊，又係大理花，咁多樹葉我種咯，有冇所謂啫。最後咩？買多個呢個。好啊。咦？亦都係嗰啲。細啲嘅，呢個大球啲嘅。咦？啲肉有花嘅。但係呢個肉都唔平喎，9個10蚊嘅，哇！好大個。好，翻去。問佢陣間攞個袋咯，你而家講唔到嚇，嚇？你個女想要啊？